大家晚上好啊！又係揾食嘅時間啦，咁啊開火先。咁啊，今晚想同大家分享咩菜式呢？咁我今晚呢就想整一個係韭菜花炒鹹肉啊！呢個係打冷嘅名菜啊，即係潮州人就好中意食嘅。咁啊，我先落咗料先啦，大家仲記唔記得睇開我嘅？仲記唔記得啊？要落啲乜嘢啊？嚇！首先呢，我哋梗係要落啲花椒嚇。我又唔記得咗咩呢？切薑片。今日真係老人痴呆。今日晏晝呢炒個粉呢又炒衰咗。咁我等陣間呢都會同大家分享嘅，即係我唔學得似人嘅，只有成功就冇失敗嘅。嗱，呢度呢我就冷水落鑊啊嚇。咁啊，今日又有啲口痕友啊，就話：喂，你熱滾水落鑊落肉啊，即係唔夠專業。我話得啖笑。嗱，就唔好話我八卦，大家呢睇過我咁耐呢，大家都知道呢，其實呢我拍片呢，其實就唔係淨係分享呢個煮食心得咁簡單嘅，亦都係一種情緒轉移嚇。所以呢，我嘅片呢，嗱，放幾鏡薑片OK， 咁我要拍片呢，其中一個目的就係情緒轉移。咁啊，大家都知道我背景啦，我要照顧一個長期患病嘅老婆，係嘛？我都好大壓力㗎，所以呢，我拍片其中一個目的就係要講嘢咁大佬，我都要言之有物我即係講到有人有興趣，咁我啲片先會越嚟越多人睇㗎，係咪啊？咁啊，又話我多嘢講，又話我唔專業。喂，我幾時有話過我專業啫？我有冇講過啊？我只有講就係我比專業做得更加好食。嗱，我要大聲啲。點解啊？因為我覺得好多專業廚房習非成是嗱，我唔怕得罪人㗎，引多啲人嚟鬧我最啱添。我仲可以，我打多啲字回覆，我講多啲嘢，我嘅情緒就越嚟越平衡。OK， 咁嗱，即係咁。其實呢，專業與唔專業呢，就唔係用識唔識得冷水落肉呢作為一個基本嘅要素嘅。唔講字，計時間先，幾耐啊？15分鐘。咁啊，基本嘅飛水嘅時間 OK。咁呢，我呢本人呢就好彩唔係紅褲仔出身，我亦都唔係揸鑊鏟揾食我唔係靠揸鑊鏟揾食。但係呢，我又好八卦去鑽研一啲即係煮食嘅心得只要好食嘅，我無論佢係家廚又好，無論佢名不見經傳都好，無論佢係大廚有幾高級都好，我都會肯去學習嘅咁呢，我個目的就只係煮好嘢食啫，而唔係話要同人講我係專業大廚嚟㗎，點我煮嘢一定好食㗎。邊個話專業一定煮嘢好食㗎？邊個講㗎？專業廚師都有失手嘅時候，專業廚師都有學錯嘢嘅時候我好彩唔係紅褲仔出身，所以呢，我個思想呢就好開放嘅。我任何我覺得佢煮得好食嘅手法呢，我都會去學習。其實呢，講起即係專唔專業，講真，今時今日有幾多個人煮蛇羹好食得過太師傅嘅廚師啊？佢係專業咩？佢只不過係一個家廚嚟咋。但係人哋肯鑽研，咁咪整咗個名流青史長盛不衰嘅太史蛇羹咯，啱唔啱啊？咁所以呢，即係我覺得嗰啲人呢，就真係好無謂嘅，我唔係好明白點解其他嗰啲所謂嘅 YouTuber KOL 咧就唔敢學似我咁講嘢嘅，偏偏我就係咁講嘢，我唔係咁樣講嘢嘅咁，我係敢於講嘢嘅咁。
啱就啱，唔啱就唔啱。無論我做嘅方法、用嘅方法，你覺得我專唔專業？但係大家只要跟住我個影片嘅方式去做，至低限度我會覺得好食，至低限度我會覺得好食過餐廳，所以我先至向大家推介，係嘛？嗱，又講多段廢話啦，嗰啲唔習慣我講嘢方式，唔習慣我咁多嘢講嘅人，即管放馬過嚟啦！我最喜歡啲 I like Hitler。Why？ Because 咧，我同大家講咧，咁樣反而令我更加曝光率更加高。仲有咧就係其實咧，喂，講真啦，無線收視最全盛時期都係30幾個%咋，40% 就要開足筵開百席慶祝啦！大家話係咪啊？我可以同大家講我而家嘅條影片咧，平均嘅觀眾睇晒，好用心機睇晒我條片嘅咧，有30%至40%之間，絕大部分都係33%至35%。1/3人睇晒我啲片，我覺得已經係好榮幸㗎啦。我覺得已經係對我自己好有交代㗎啦。我使乜向你哋交代啫？我做得好唔好，有冇人睇，關你哋咩事啫？係咪啊？啱啊！你咁叻，你自己去做啊！你做一條片出嚟啊！嗱，你做一條片出嚟我跟住你做，我覺得好食嘅，我即刻向所有朋友推介。我從來唔會喺人哋面前講人哋嘅壞話，我更加唔會去人哋嘅地方去講人哋嘅壞話。我喺自己地方我都唔會講人壞話，但係我會講人哋嘅壞習慣。我會講一啲唔合情理嘅嘢，會批評一啲唔合情理嘅嘢。大家係咪覺得我好興奮啊？呢個先係我啊，係咪啊？所以咧，即係我真係希望嗰啲多啲呢啲人咧，我就越紅噶啦，真嘅，係嘛？咁我又唔講咁多啦。嗱，廢話佔咗咁多，大家咁多 dead air 咁嗱，好啦，我再講一次，點解我呢一次會係冷水落鑊，而唔係滾水落鑊咧？因為我等陣間攞嚟炒咧就好容易食出柴唔柴皮嘅，我要嫩滑嘅肉質，所以我先至冷水落鑊。但係當我想佢會更加濃郁嘅肉香嘅時候，我就要用滾水落鑊。而滾水落鑊係的而且確係會柴皮嘅，不過主要咧係喺快炒嘅時候你會食得出，但係喺燜嘅時候，因為我哋會落其他嘅香料，落冰糖係會令到嗰啲燜嘅嘢咧係會更加嫩滑嘅，所以咧係食唔出到底你係冷水落鑊定係熱滾水落鑊嘅嗰種口感。但係嗰種肉香嘅濃香味咧，就根本唔係冷水落鑊可以比嘅。譬如話我知啱啱整嗰個豬手，我個弟婦佢老豆老母咧就好中意食，即係我細佬個外父外母啦，好中意食豬手嘅。佢 feedback 翻嚟俾我聽，好食過酒樓，嫩滑過酒樓。喂，大家都睇到我條片㗎啦，熱滾水落鑊㗎，大哥。點解會好食過酒樓？因為有肉香啊嘛，肉香邊度嚟㗎？因為我滾水落鑊啊嘛。OK， 得唔得？真係大家唔好怪我興奮講咁多廢話。好啦，嗱，整完之後咧，咁咧等陣間點樣切呢個腩片咧，我就唔同大家分享啦，因為大家咧可以去我四季豆嗰度睇啦，可以去我嗰個蝦醬蒸肉片嗰度睇啦，可以睇我點樣開肉片，個方法係一樣嘅。OK， 跟住然之後等陣間我就直接炒，直接俾大家睇。OK， 嗱，我呢一條片咧就趁機
炮轟下嗰啲似是而非嘅嘢嘅啫。當然喺別人眼中我都係似是而非，不過我自持咧煮嘢食咧，絕大部分都好食過酒樓。呢個係我家族我朋友公認㗎啦，你唔好理我手法正唔正宗，你唔好理我手法專唔專業。我都話，我曾經喺某啲影片我都講過啦，我睇落去又唔似係專業，但係睇下，咦，喂，你有啲手法就真係專業。點解呢？因為我糅合咗國家之長。好彩我唔係紅褲仔出身，所以我先至咁 open mind， 我整乜嘢都得。你叫我整個正式西餐出嚟，我又得你叫我整啲東南亞或者啲咩，即係一啲有啲異國風味嘅餐，我又得。點解啊？因為我唔係紅褲仔出身啊嘛，有好多嘢我唔會定咗自己格啊嘛，唔會定咗自己型啊嘛。喂，只要我食過覺得好食，我就想去學點整㗎啦。OK， 得唔得？咁啊，等間見啊！炒嘢嘅時候，希望即係嗱，我真係唔係怒氣，我係興奮。越多呢啲人我就越興奮，因為點解呢？呢個係市場營銷策略嘅其中一種，即係其中一種策略嚟嘅。大家唔好以為有競爭就係唔好事。我最中意競爭，我由一出嚟社會做事，我就知道有競爭係好事，冇競爭係大家都做衰嘅。呢個係第一點。第二呢，就係有人批評，即係有人眼紅啦，係咪啊？喂，講真，我做生意打得開門做生意嘅，我有咩好得過我日日數現金，現兜兜數現金啊？喂，我數現金咁開心，我會驚你兩三個hater， 啱唔啱啊？係咪啊？所以呢，即係 hater 係咪啊？咁喂，大佬。人紅咧，自然是非多噶啦。OK， 咁當然啦。你話喂，我而家即係都仲係名不見經傳，不過咧公佈個喜訊俾大家聽。小弟咧而家仲未踏入第4個月3個月多啲啫。小弟嘅 YouTube 咧個總觀看量啱啱突破咗100萬啦。咁咧而第二個100萬咧，將會1個月內就已經係會達成㗎啦。咁啊多謝大家捧場啦。即係有陣時候，我成日都講啊，我譬如我以前咧，我做即係揾工咧，我唔中意做大公司嘅，我中意做一啲睇落去好有潛質嘅公司，有得發展空間嘅公司，因為成個發展嘅過程我有份參與，我會好興奮。如果我入去大公司嘅話，樣樣都俾啲即係啲 rule 綁死咗，我反而冇得發揮，我反而唔開心。係啊，可能賺錢多咗㗎，不過咧我唔開心咯。我係中意我呢個人本人咧係中意去接受比較中意接受挑戰嘅人嚟嘅。即係你話我硬頸又好，鬥氣都好啦，最之就係你話唔得，我偏偏要做俾你睇，我就嗰種性格。OK， 好，陣間見啊！嘥咗足10分鐘啊，應該呢度。嗱，好啦，大家咁咧，本來我就唔打算即係陣間係直落咁炒嗰陣時先開機嘅，咁但係而家咧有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咧，要同大家講下，咁所以咧我先開機，順便介紹下材料。材料好簡單，大家畫面見到咁多就咁多。嗱，而家咧我就切咗呢個豬腩片啦，咁啊唔需要多嘅，咁啊10兩8兩都夠嘅。不過當然你中意食肉嘅話，咁你可以加，即係你可以加重個比例啦。咁咧話明係鹹肉啊嘛，我哋梗係要醃咗佢先啦。嗱，呢度雖然唔多啊，但係我都俾3羹鹽，鹹死咯。係啊，係會鹹死㗎。但係我只係醃5分鐘，5分鐘就夠㗎啦。OK。唔使醃多㗎，落咁重鹽咧，5分鐘就已經好入味㗎啦。咁咧醃完之後咧，就沖翻乾淨佢，攞廚紙抹到佢乾晒身，然之後咧就等陣間咧，我哋就可以準備去炒㗎啦。所以咧其實咧鹹肉係好快手㗎咋，你就當係鹹鮮咁，我都唔係第一次整鹹鮮啦。咁啊，大家可以去呢個諗下可以點做 ？OK 嗱，記住啊，咁樣重鹽醃法5分鐘，愛嚟炒咧，好夠鹹噶啦。再耐啲咧就鹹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嗱，咁咧其實咧就呢個即係鹹肉炒呢個係韭菜花咧就好簡單嘅材料。
嗱呢個蒜蓉啦，跟住然之後呢個韭菜花，哇貴咯！我為咗食貪口痕，食呢個韭菜花，大家知唔知道我買咗幾多？呢度45蚊，哇！仲貴過豆苗，即係而家豆苗梗係更加貴啦！以前豆苗大佬48蚊斤嘅啫嘛，25蚊半斤嘅啫嘛，係嘛 ？OK 嗱，咁咧就係咁簡單材料，但係我都仲做咩要講咧？因為咧係啊，唔見咗喺度啦！嗱，咁其實咧有一啲嘅師傅咧，即係有一啲嘅餐廳咧，咁佢咧就係我先頭講嗰度咁多嘢嘅啫。咁但係咧，亦都有部分嘅師傅咧會落少少沙茶醬。嗱，我就比較中意有輕輕沙茶醬嘅味道嘅，所以等間炒嘅時候，我會輕輕落少少。OK， 咁咧就可以提升到成嘢餸嗰個整體嗰個豐富嘅味蕾感覺。OK， 得唔得？咁啊，等陣間我醃好啲肉咧，跟住再開機炒嘅時候再開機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大家咁咧，我就已經係燒紅咗隻鑊，整緊油噶啦。哇，好彈啊！咁嗱呢嚿咧就多餘嘅肥膏嚟嘅，咁我攞嚟通常咧，如果我整腩肉咧多咗出嚟嘅話咧，我就攞嚟整豬油，特別好食嘅。好啦，咁咧大家睇下我呢個腩肉咧醃完之後洗乾淨之後咧係抹到好乾嘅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落去咧先頭因為我要炸嗰嚿肥豬肉啊，咁所以咧我就閂細咗火啦，而家可以開翻大火。OK， 即係溫度唔夠咁啊弱略咧就係拉一拉油掂一掂啲油，同埋令到佢咧逼翻嗰啲腩肉咧就逼翻啲肥油出嚟 ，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弱略煎一煎炒一炒就得噶啦。咁嗱，而家咧大家見到嘅就有好多嗰啲即係油係咪？咁等陣間咧，我就多餘嘅油咧，我就攞翻起佢嘅。咁啊點樣判斷咧？嗰啲豬腩肉咧已經係逼咗啲油分出嚟咧。大家而家留意下咧，中間嗰啲油咧就好啞色嘅，咁咧就代表佢有雜質，同埋咧就有水分。OK， 咁等陣間咧稍為係佢清一啲咧，咁就 OK 噶啦，即係佢變比較清澈一啲咧，就即係證明咧嗰啲肉嗰啲肥油咧就逼得出嚟七七八八噶啦。咁大家睇留心下嗰啲油喎，越嚟越清嘅喎，由濁就變清嘅。咁呢個咧就係判斷咧嗰啲油溫夠唔夠高，同埋嗰啲水分仲有幾多 ，OK？ 咁如果你就咁瀨一瀨咧，嗰啲水分逼唔到出嚟嘅話咧，咁嗰啲鹹肉咧，或者係呢啲腩肉咧，嗰個唔夠肉香嘅。而家開始清好多啦，大家睇唔睇到？係咪啊？睇到嗰啲油啊清好多啦，咁啊接近得噶啦。咁啊記住呢度咧因為我哋咁樣炒啲肉片咧，係唔好話即係太過鞋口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拉油嘅過程咧，特別要留意，唔好令到佢太熟即係唔好令到佢太過燶如果唔係嘅話咧，嗰啲鹹肉咧，嗰啲瘦嗰部分就好鞋口噶啦，食落去就好難嚼嘅。我而家咧就要做到咧有香口，但係同時間咧又唔鞋嘅。OK 啦，差唔多啦，嗰啲油都變得好清啦。再嚟嘅就過火噶啦。咁而家咧我就可以拎起佢啦。如果想嗰個韭菜花炒鹹肉咧，即係唔好過嗰啲肉有個鹹香味，即係成碟餸有個鹹香味，但係嗰啲肉咧嚼落去咧又唔會韌嘅咁咧，大家喺呢個過程，即係同呢個腩肉咧走油嘅過程，我俾大家睇下個 texture。
睇到好明顯咧，就唔係話齋係烚熟咗個肉，但係同時間又見唔到個窿喎，咁就啱啦。OK， 咁嗱呢啲油咧，多餘嘅油分咧，我就會係倒翻起佢啦。等我一陣嚇，我攞嘢油先。嗱，我呢個咧我就唔關機啦，我就直接俾大家睇。嗱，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開翻大火。咁咧就嗱，炒韭菜花咧就有兩種炒法嘅，一種咧就係飛水嘅炒法，咁我相信大家都應該想像得到啦。咁但係其實生炒都好好食嘅喎。咁我咧就懶啦嚇，咁啊你當我懶啦嚇，但係其實我更加中意咧就係生炒韭菜花，好香。我打開嗰嘢沙茶醬先，好啦，嗱而家得啦喎，跟住然之後放啲蒜蓉落去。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馬上要調味。咁咧，通常咧，正常嚟講，炒菜就唔應該咁早調味嘅。但係因為韭菜花太快熟啊 ，OK， 所以咧就好早調味。同埋我都解釋過㗎啦，如果係有帶味嘅肉咧，帶味嘅肉嘅話咧，就要係先調咗，即係佢同嗰啲菜調咗味先好落肉。咁樣咧，嗰啲肉同菜之間咧嗰種鹹味咧先均衡嘅。嗱，咁啊大家見到啦，鹽糖雞粉 ，OK， 鹽糖味3樣。咁咧，因為而家咧雖然話有1斤韭菜花，但係我去頭去尾其實大概都係10兩到嘅啫，所以我都係2/3茶匙到。咁啊雞粉啊約略點一點味嘅啫 ，OK。好啦，嗱，而家咧見到佢一半熟啦，咁啊可以放得嗰啲豬肉落去啦。但係夠鑊氣咧，就唔一定係要搶火嘅，最緊要係佢個溫度要夠高 ，OK。咁搶火有好多種原因嘅。咁大家睇到咧，我炒嘅時候嗰種煙咧，已經知道係一定係個溫度係夠噶啦。只要夠溫度嘅話咧，嗰個鑊氣就一定得嘅。好，嗱呢個時候就差唔多得噶啦喎。好啦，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呢個半茶匙嘅沙茶醬落去，半茶匙夠啊，少少。好，淋咩咧？蘸少少廚酒，幾滴得㗎啦，唔使多㗎。好，搞掂，好香啦。嗱，咁啊成碟，咁啊炒完啦，係咪好快啊？熄火。其實咧，韭菜類咧，即係韭菜花又好，或者韭菜都好咧。咁佢咧就係好快熟嘅，咁所以咧飛唔飛水都唔係一個重要咁因為其實點解要係有好多菜類都要飛水咧？個原因就係佢可以更加好嘅去控制嗰個生熟程度啦另外咧就係因為有啲菜咧會容易出水啦 ，OK 嗱咁咧韭菜花要飛水咧。主要個原因就係等佢唔好即係唔好出水 ，OK。咁嗱，大家睇到我隻鑊嘅有冇水啊？有啊有，水啊一滴都唔見 ，OK。咁就要睇下你控制炒嗰個時間啦。只要咧嗰啲菜唔過熟嘅話咧，佢一定唔會出水嘅。就算出水咧，都會出好少。咁呢個對嗰個即係嗰個食味啊同埋鑊氣咧就冇乜嘢影響嘅 ，OK。好。等等啊，等我擺靚啲先。擺靚啲隻碟，影翻張靚相啊。OK。好，
嗱，抹一抹隻碟先，大家睇下，我呢個呢個炒韭菜花，鹹肉炒韭菜花嗱，大家睇唔睇到？我炒完啲肉呢，係見唔到有窿嘅，但係我話俾你聽，呢啲肉係好惹味嘅，因為點解呢？佢逼咗嗰啲油出嚟㗎啦，已經先頭我嗰個過程，然之後呢，我而家呢，因為佢掂個火呢，即係佢有其實係輕輕有少少焦香感嘅，但係咬落去呢係好軟熟嘅，得唔得 ？OK， 嗱咁啊記住咯喎，仲有一樣嘢我特別強調嘅，蔬菜其實你唔好炒全熟，90%好啦，上到台就差唔多㗎啦 ，OK。尤其是係呢啲韭菜類嘅，好快熟嘅啫。OK， 得唔得？咁嗱，我就重複一次個重點啦。咁啊，第一啦，韭菜花炒鹹肉，話明係鹹肉。咁鹹肉呢，其實大家都唔好諗住話即係要醃好耐。其實呢，飛咗水之後切咗片，跟住然之後呢就重鹽醃呢5分鐘就夠啦。多過5分鐘就好鹹噶啦。OK， 呢個第一。咁第二呢，就係其實韭菜花呢就唔一定要飛水嘅。飛水嘅原因係因為要控制佢出水量，同埋更加好嘅炒得更加均勻嘅生熟程度。不過呢，其實韭菜花佢本身出嘅水好少嘅啫，就唔使飛水嘅，生炒仲好風味啊！咁啊，第三呢，就係大凡係菜加肉，尤其是係有味醃咗味嘅肉呢，記住係先調咗味，先至再落肉落去呢，就同炒呢，咁樣就可以令到整道菜呢嗰個鹹淡度呢就更加均勻，就唔會話肉呢就好鹹，菜就冇味，因為肉吸味呢係快過菜嘅，咁所以點解大家見到我菜遠炒牛肉又好啊，其他嘅炒菜都好啊，甚至無嗱而家呢個即係韭菜花炒鹹肉啊，我都係先調咗味，然之後先至係落肉一齊炒嘅。咁而調味嘅準則就係以當其時菜嘅重量為準則。OK， 得唔得？咁同埋呢，就落手調味。點解啊？因為落手調味呢，炒菜佢會嗰個調味會更加均勻嘅。OK， 嗱，而家睇住呢個有冇食肉啊？嗱，開始嘅時候大家係咪睇到我好似好勞氣？其實我唔係勞氣，我係興奮，因為我知道越多呢啲咁嘅 hater 呢，我嘅收視就有更加好嘅保證，更加多人會認識到我。同時間有幾多個 YouTuber 夠膽好似我咁開片嚟鬧人啊？喂，我冇指名道姓㗎喎，你唔好話我小氣，我認為啱嘅嘢，你話我硬頸又好，乜都好，我係唔會認嘅。你認為我錯嘅嘢，你話我硬頸又好，乜都好，如果我覺得冇道理嘅話，我都唔會認嘅，係咪咁講啊？做人要有性格一啲，做人要有原則一啲，咁樣做人先至會係堅強咁向前行嘅，唔係人哋話乜就係乜。OK， 好唔好？多謝大家收看啊！呢一碟好嘢味，今日又送3大碗白飯。送飯神器嚟㗎，潮州打冷店我亦次次去做都叫嘅OK， 好多謝去食飯啦，拜拜。